原來你哋審反論審就係為咗呢張相係嘛？佢係我朋友嚟㗎，佢已經去咗頂啦。今日我同小娥就去佢屋企。唔成子今日去喎。係啊，我遲早去嘅。咁你做咩嘢啫？一個朋友去咗頂，交低條鎖匙俾我，叫我久唔久去同佢睇下間屋，咁都唔得咩？原來咁啫係嘛？咁樣係嘛？咩人咧？係噃，點解你會扮佢嘅啫？冇錯啦，因為佢個原人咧就唔喺呢處嘅，去咗頂嘅，咁所以見我生得幾似佢咯。咁佢公司就同我打合同。你啦，係，我真係唔捨得你去頂噶。係。你而家仲去唔去啫？我想出咗艇啊！哦，天蒙蒙光，我阿哥去咗頂啊！係啊，帶埋大包包袱添啊！哦，你見到噶啦，係啊，跟住佢起你尾注喎。你啊最夠義氣嘅。嗱，依家我阿哥去頂啦，係啦，我係去截佢，一截到佢咧就實有水噶喎。你哋都唔好再噏啦，噏我都唔記得噶。我呢趟翻嚟話過以後都唔再去頂啦。好啦，媽，早晨。你一早又嘈醒啊！表哥做乜嘢啊？佢聽日仲要去頂㗎。你估好似你咁三步不出閨門嘅咩？快啲翻工啦！豪哥，仲有咩問啊？唔該你問埋佢。哦，冇嘢，咁一場老表，咁你去頂啊嘛，我想請你餞行，咁啊食餐飯啊。唔緊要，嗰間屋係我朋友嘅，佢而家兩夫婦就去頂，佢交代叫我揾人同佢看屋，咁你入去住咪啱啦。咁你隨時可以搬入去噶啦。哦，嫂。哦，三哥，我唔見你咁耐啊。係啊，我去頂嚟啫嘛。哦。老四咧？六嬸，我哋暫時都係住住個床位就得啦，因為我仲有啲事幹要去頂嘅。爸爸，你又話唔離開我哋。爸爸，你又打算去邊度